Hello，大家好，歡迎翻到嚟 Andy Wong 嘅 AI 同埋澳洲生活相關知識嘅頻道啦。好啦，咁上集啦，同大家初步帶咗出嚟，究竟幾時可以應該就咁用 AI 嘅 chatbot？幾時係用 AI agent 咧？因為我相信大家今時今日，如果稍為即係喺啲 social media 你碌過少少關於 AI 嘅資訊啦，可能都會見到有一部分嘅人就成日都同你講，如果你仲未識得用 AI agent，咁你就會被淘汰啦。咁可能會不知不覺成為咗自己嘅一啲焦慮嘅。咁甚至我都有遇過一啲朋友，無論係打工嘅朋友啦，或者做投資嘅朋友啦，咁甚至自己run 緊 business 嘅朋友，咁其實佢哋都會去諗一個問題就係，究竟我應該要花幾多錢，甚至我要花幾多時間去幫我自己做緊嘅嘢去設立一啲 AI agent 咧？係啦，咁但係通常我會反問翻，究竟你個目的係咩先？究竟你做緊嘅嘢係咪真係用 AI agent 㗎？定係其實你 chatbot 都已經可以幫到你好多嘢咧？未必一定需要 AI agent 嘅喎，咁因為有時都話唔係淨係使唔使錢嘅問題，而係你用咗時間啊，即係話你成件事變咗又貴又慢，根本係唔需要用 AI agent 嗱。但係又調翻轉，會唔會原來有時你係淨係依賴咗 chatbot，原來發覺如果你學識咗 AI agent，又有啲嘢可以令到你真係做嘢更加方便，或者幫你間公司更加順、更加有效度咧。嗱，今日咧，我會同大家輕輕咁講一講下，究竟 chatbot 同 AI agent 係點樣嘅？嗱，咁例如啦，可能大家初時會好興奮嘅去整 AI agent，因為個個都講哇，我哋而家今時今日係要整 AI agent 啊嘛，甚至大家都講一人公司嘛。但係咧，可能大家都會有個經歷就係，哇，唔係好易喎，有時都搞到心灰意冷。最慘咧，有時因為自己可能都唔係一個 coding 底，即係我自己都有個感受，我唔係一個 IT 底嘅人，有時去到做到第5步嘅時候，發覺哇，原來之前有啲嘢喺第3步錯咗喎，咁又要重新做過個心情啊，或者有時幾 frustrated 嘅，係啦，咁所以一定要搞清楚係咪真係需要去做，或者如果真係要做㗎，又要點做啦。咁我哋首先啦，唔好講話，究竟乜嘢 model，即係咩 LLM 係最好，乜嘢 LLM 係唔好。嗱，我哋首先當 AI 係我哋嘅其中一個員工，係啦，即係唔同類型嘅員工。咁例如我哋所講嘅 chatbot 就係，其實理論上佢係有好多知識嘅，咁記憶力好唔好就好視乎你點樣去，佢都有少少 set up 你要做啦。但係理論上佢自己有嘅資訊啦，佢所揾到嘅嘢咧，咁其實係強勁嘅，即係佢如果你純粹想同佢傾偈，去揾一啲資訊啊，去諗下橋啊，去甚至去俾一啲 scenario 去大家去傾下咧，其實我覺得 OK 嘅，係啦。咁但係即係可能你去去諗緊嘢就係，我其實我淨係要解答一啲好簡單嘅問題啊，即係唔係好複雜，唔係有成個程序要做嘅。其實我相信，即係我哋所講嘅 chatbot，即係可能大家平時喺電話裡面見到嘅ChatGPT 啊、Gemini 啊、Copilot 啊、DeepSeek 啊，可能其實呢啲就係已經 OK 嘅嘢啦。但係咁幾時先要係 AI agent 咧？究竟乜嘢係 AI agent 咧？嗱，AI agent 喺我嘅角度就係佢會係一個你可以令到佢成為一個超級嘅好好嘅助手，或者喺我嘅角度，因為我自己做投資嗰邊咧，咁我以前會即係成日都講我哋哇下邊有幾多分析員幫手，而家就調翻轉啦，喂，究竟個 AI agent 係咪可以俾我 train 到佢成為咗好多個唔同嘅分析員咧？係啦，嗱，聽到呢一度可能對於一啲嚟緊嘅畢業嘅朋友，可能就會感受到，哇，點解今時今日做 fresh grad 咁難揾到工咧？係啦，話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就係當有一啲 AI agent 嘅時候，其實有時都會面對呢個問題，因為例如當我哋係一個管理層去 set up 一啲 AI agent 嘅時候，咁一定係好容易會將一啲 routine 經常性去做嘅，例如檢查檔案啊、搜查資料啊、
甚至去總之每日經常性或者每個禮拜經常性要做嘅嘢，咁就俾咗個 AI agent 去做啦，即係佢係可以俾你去預設好多你原本要有嘅一啲步驟嘅。所以啦，其實Traditional methods leave you buried in work. But with an AI assistant, you gain 打 superpowers. 開咗個 Anthropic 出嚟，打開咗個 Claude，咁我都會即刻諗，有時都要反問自己，究竟我呢條問題係咪真係需要用 Claude 咧？其實唔需要嘅喎，除咗慳 token 啲之外，其實我問其他 chatbot 已經得嘅咯喎，咁呢一個都係其中一個嘅小分野啦。好啦，就好似頭先咁講啦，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都要去睇翻成件事，無論你係公司嘅事、自己屋企嘅事定係私人嘅事，究竟嗰件樣嘢，我頭先講嘅就係目的係咩咧？即係你最終係想做到乜嘢嘅效果？呢一個好重要，會取決咗究竟你用 chatbot 定 AI agent。例如啦，如果你係有一定嘅固定程序，係啦，咁但係變化又唔係咁多，係啦，但係你純粹想要即係一個比較簡單嘅答案，咁我覺得 chatbot 其實都可以幫到你㗎啦，係啦，咁但係如果你係有一定嘅程序，但係又要識得隨機應變啦，或者要搜集好多嘢去做一啲規劃嘅話咧，咁我覺得 AI agent 應該係好多㗎啦，係啦，咁但係啦，即係逢係呢啲嘢都有取捨嘅。最簡單嘅講法就係你用 chatbot，可能你一問一個問題，即係你自己啲人唔係之前好中意話咩 set 好個 prompt 咁掉上去，咁係會好快好短時間出到個答案，10至20秒出到個答案啦。咁就睇你究竟嗰件事係點啦。但係即係舉例啦，我成日都聽到有啲朋友話，佢哋可能會揾 AI 去問股票嘅，噉一聲咁啊叫做出咗少少答案嗱。咁但係喺我哋行內啦，即係我喺我哋嘅平時傾偈裏面就話，梗係唔得啦，係啦，即係分析間股票，喂，長中短線又有啦，究竟要比對其他公司又有啦，仲有好多唔同嘅參考因素嘅，係啦，咁我哋如果要考慮咁多嘢，又有固定嘅程序，又要去做真係好資料搜集做得好好，跟住再做一個分析。淨係聽到咁樣已經知道，哇，梗係 AI agent 好多啦。即係同樣地，可能擺喺你嘅專業領域，可能你整間公司係我成日都覺得即係呢啲係好舉一反三嘅。即係你擺落你自己嘅專業領域，你間公司可能係無論你係做餐飲、做醫生嘅，咁或甚至你可能係賣樓嘅，OK，其實都有呢個情況嗱。可能賣樓你傾偈嘅email 嘅 chatbot 搞掂啦，喂！但係原來有好多程序要做嘅，甚至可能你要牽涉埋一啲第三方嘅一啲溝通，令到即係變咗你嗰份件啊，係啦，你嗰份文件要好精準嘅，係啦，咁 AI agent 咯，係啦，佢係會時間耐啲，但係真係你可以自己 tailor-made 多好多嘢咯，係啦，咁第三啦，咁就係究竟有冇工具啊？即係咩叫工具咧？即係 subscription 啦，第一啦，即係 token 啦，第二啦，究竟部電腦會唔會或者即係電腦新定舊啦，資料庫夠唔夠啦？如果全部都冇嘅，sorry 啦，咁未必有咁多，係啦。但係即係可能你直接用現成嘅 chatbot 算啦。但係如果你係有好多嘢已經係充足嘅，即係好似我咁，或者好多人都啦，唔係淨係我自己啦，又會專登去買一啲新嘅電腦啊，會用一啲強嘅，甚至唔止一個嘅 subscription 啦，咁。呢一啲就係可能就會去即係若你願意花呢啲成本嘅話，或者你公司願意花呢啲成本嘅話，咁呢個就係 AI agent 會值得可能去做多啲嘢嘅情況啦。否則啦，你可能做下，我啲 token 唔夠啦，或者我嗰個 model 唔夠強啦，咁其實你都係綁手綁腳嘅，係啦。咁所以雖然 AI agent 係強，但係你背後你 support 住呢件事嘅都要有少少即係成本啦，去支持住咯。咁我喺度好快咁透露一點啦，嗱，咁其實好多人就會去諗如果我去整呢啲 token 啊，用唔同嘅 LLM 啊，其實應該係點咧？我自己個睇法就係
其實都係合併地用咯，即係有效地用某一啲工具，有效地用某一啲嘅 model，其實會即係可能不單止話幫你慳咗成本嘅，其實有時會係事半功倍，因為可能有啲 model 根本我唔需要 run 咁耐嘅，我可以好快做到，即係好多步驟要去 set 咯，係啦，咁所以我喺度都幫好多即係有時啲朋友都會講話，唉。個老細或者上司就咁一講就話你同我將佢automate 咗去啦，揾 AI，哇一句你揾 AI automate 咗去，好短啊，但係真係將一件事平時嘅流程做翻晒出嚟，其實真係有好多嘅細分嘅要項，即係無論究竟係自己喺呢一個專業領域嘅經驗啦，甚至其實亦我覺得都需要一個客觀嘅一個經驗，就係你未必要揾自己應該揾多一個唔係你呢個專業領域嘅人去望呢件事，有冇得 set up 得更加快嘅一個做法。所以that's why 點解我好中意同唔同嘅朋友去傾下，大家而家點樣用緊 AI 咧？因為其實喺呢個過程裡面嗱，可能大家真係有啲 brainstorm，跟住原來有啲嘢更加做得更加有效，甚至可能人哋個方法或者人哋留意到嘅嘢可能會更加新更加好，係啦，又或者喂原來不知不覺咁樣原來大家就好似兩三塊唔同嘅 puzzle 一粒一突咁啱就拼埋出嚟，其實可能大家創造到個 synergy 係更加大嘅。咁呢一啲都係我覺得今時今日咧大家不妨打開心窗啊，甚至俾自己去嘗試用 AI 去揾一啲新嘅元素，一啲新嘅領域出嚟咯。好啦，咁嗱又喺度舉個例子啦，咁因為都有好多人可能係呢段時間喺澳洲常見嘅就係，究竟我喺澳洲買樓啊要交幾多稅啊？CGT 而家又改啊又點啊？嗱，可能好多人就會用 chatbot 啦，係啦，咁我自己覺得咧就有保留嘅，係啦，因為佢可能喺某啲資訊上面你可以叫佢一定要有好多確實嘅 reference 啊 factual 嘅 information 啦，係啦，但係啦如果真係完全靠佢咧，我自己有啲保留嘅，係啦，因為我相信啦，即係仲有好多嘅流程，你可以俾好多唔同嘅 scenario 俾個 chatbot 去講，但係好多唔同嘅流程可能真係要 AI agent 去幫手。咁又或者啦，即係可能有啲朋友仔佢會喺澳洲做一啲電商啦，係咪？咁淨係要處理個情況，咁其實因為嗱，當個客人可能嚟投訴嘅時候，你又要有 backend 嘅資料庫啦，可能去檢查你個 CRM，檢查你個 logistic 啊，blah blah blah 啦，即係好多呢啲步驟。咁呢個無可厚非。咁就係 AI agent 要去做，當然係咪真係做到自動決策咧？我覺得呢個暫時我自己都唔會，我暫時我自己無論喺投資啊，定係我做其他好多嘢，如果我 set 咗個 AI agent 去 set up 啲嘢咧，好多嘅重要嘅決定權啦，都係擺喺我自己最後做決定嘅，係啦，咁所以當然啦，即係如果你可以再 build 到一個好自動化，直情去幫你做決策埋答埋嘅 fine，係啦，咁但係。呢一個啦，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好初步話俾大家聽，究竟有時我自己嘅一啲經歷啊，或者聽朋友講嘅嘢啊，咁嘅一啲分享嚟嘅啫。咁所以啦，嗱，我自己今時今日啦，如果你話平時最簡單同小朋友傾偈啊，好多嘢我梗係有時揾 chatbot 去揾一啲資料就 OK 啦。咁但係可能大家喺我個人個 website andywong.pro 嗰度都見到，我有整過一個俾小朋友嘅一個學習嘅工具。咁我嗰個我就一定係用 AI agent 去幫我去整。咁仲 keep 住會 update 甚至啦會 keep 住會學習嘅，即係個 AI 自己都會學習嘅，係啦。咁甚至會更加 tailor-made 到去幫到個小朋友，即係會更加了解我小朋友嗰個情況，跟住佢會去 fine tune 一啲嘢去做。咁呢一啲咧，我相信 chatbot 一定做唔到噶啦。咁就係一個 AI agent 去咁樣去做啦，係啦。咁希望咧，即係大家會有多啲嘅體會啦。
咁所以咧嗱，其實我覺得如果大家聽完呢度即係聽咗10零分鐘咧，我希望大家有種唔好再咁覺得一聽到 AI 一係就好驚，一係就好卻步，或者一係就嚟到好焦慮話我要日日係咁睇，辛苦㗎，日日係咁追 AI 嘅資訊嘅話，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咪分翻清究竟邊一啲係用 chatbot，其實佢同你係用個腦用把口去溝通就已經 OK 啦。用 AI agents 嘅話咧，就係我要做一件事做大佢嘅，係啦，做好長時間嘅，要有持續性嘅，係啦。咁呢啲就可能係 AI agent 需要嘅嘢啦。咁所以啦嗱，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咁啊繼續多多支持啦，咁啊留言啦，甚至啦，即係我哋可以約出嚟，大家一齊去。幾個人一齊去交流下又得，係啦，大家傾下偈又好嘅，係啦，咁希望大家鍾意今日嘅教學內容啦。咁今日嘅教學內容裡面同過往一樣，係冇任何嘅投資建議㗎。好，多謝晒。